大家由我揸嘅時候，今日嚟咗台漢蘭達，咁車主反映佢台車行到40到60之間，佢係有頓挫嘅，即係佢一運速嗰時候頓挫。如果俾大車主飲咧，就冇咗呢個故障。咁我哋而家試車睇佢係咪係呢個問題。咁我哋而家試下開呢度40到60之間，多數都喺45嗰時候挫得最犀利喎，車主反應。嗱，咁而家定住油門啊，1000轉啊，到40嗱，依家抖動得好犀利，大家過嚟睇睇呢度個公里數。但你稍微踩大些少油咧，佢就冇噶啦，嗱，即係轉速上些少啊。依家1000轉，你踩到1500轉咧，佢嗰種突挫感就冇噶啦。嗱，初步估計咧，佢初步估計咧就係入邊嘅大力鼓嗰個摩擦片啊，佢油滑唔夠，即係兩塊摩擦片啊，佢油滑唔夠。咁啊，佢低速嗰時候發動呢個轉速，佢就低嘅，所以油滑佢就唔高。如果你踩到1500轉咧，佢油滑上咗嚟啦，咁啊，佢嗰個摩擦片可以夾得死，咁佢就唔會頓挫啦。嗱，咁而家呢台車咧，暫時就試到係呢個故障，咁啊，到40到50之間係頓挫得好犀利。咁我而家翻去同車主溝通下，睇下車主用邊個維修方案去整咧。車嘅故障點咧，就基本上都知道七七八八啦，個大力鼓同埋嗰個油路板。咁啊，呢台車咧就標顯示呢個13萬公里，咁啊同車主溝通咧，實際上佢嗰台車係行咗17萬公里噶啦。咁啊，按呢個公里數嚟計咧，就呢個大力鼓入邊嘅摩擦片啊，係未咁快要更換嚟嘅，只不過係有輕微嘅磨損。咁啊，呢啲嘅處理方法咧，第一嘅更換個大力鼓。如果要更換個大力鼓咧，就要成個波箱拆落嚟嘅。咁啊，仲有一種方案就係維修嗰個油路板嘅壓力閥。咁啊，維修個油路板調壓咧，就只需要拆嗰個油底殼。咁啊，拆個油底殼之後嘅個油路板喺入邊嘅，咁我哋拆得嚟調翻正個油路板。而且維修油路板嘅費用咧，係要比跟大力鼓要比更換大力鼓嘅慳幾倍錢。咁啊，最終車主係選擇咗維修油路板，咁我哋而家同佢升起嚟維修個油路板。呢台車咧就有油底殼嘅，所以佢呢個可以拆個油底殼維修呢個閥體。所以我哋整車係要根據公里數同埋車型，有啲唔可以拆油底殼咧，就唔可以採用呢種方案去維修啦。所以同一種故障都要根據你車型同埋公里數去定維修方案。咁我而家拆呢個閥出嚟，調翻好呢個閥嘅壓力就可以啦。嗱，咁而家油路板嘅油啦，就全部調翻正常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出去試車。嗱，咁佢之前嘅故障咧就係到40到60之間係有頓挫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到50，咁啊運速一段時間睇佢仲有冇頓挫。咁而家到40到50之間，而且呢個轉速啊係都係1000多少少嘅。嗱，依家嘅非常之平穩啦，冇咗頭先嗰種頓挫感啦。嗱，啱啱試完車翻嚟，今日嗰種頓挫就冇咗啦，今日證明調咗呢個油路板嘅壓力係有效果嘅。